大家好，咁今日咧就嚟到呢度叫做 San Bernardino City。San Bernardino 咧就喺加州一個好東邊，呢個近 LA 好東邊嘅一個城市。咁你有咩咁特別咧？就係呢個就係我哋世界上第一間嘅麥當勞，就係喺呢度開始噶啦。咁咧就而家咧呢個咁嘅麥當勞咧就唔再係賣漢堡包噶咯喎。呢間麥當勞咧而家就已經係變咗係一個 museum 嚟嘅，就唔再賣漢堡包噶啦。我哋睇下出邊佢哋有啲乜嘢。咁呢個 museum 有啲咩咧？呢個 museum 咧佢裏邊咧就仲係擺晒佢哋以前初開嗰陣時嗰啲 menu 咁嗰啲，同埋咁多年以來，你知買麥當勞嘢又可以加錢，又換個公仔咁樣嗰啲咁嘅嘢咯嚇。咁佢就全世界嘅公仔嗰啲咁嘅嘢咧，佢都喺晒呢個 museum 裏邊嘅。咁但係咧呢個麥當勞咧初頭去開嗰陣時咧，就唔係一個賣漢堡包嘅一個地方嚟嘅喎。係，OK，呢度啲人都好熱情啊！好，我哋而家就入去裏邊睇下有啲乜嘢。裏邊都有好多遊客。Hello, how many people with you? Two. Where are you from? From. 睇下佢啲公仔咧，全部都係收集翻嚟喺唔同國家唔同地方。麥當勞擺喺門口嗰啲咁嘅機動遊戲哇！麥當勞叔叔漢堡神偷。咦，睇下熊貓都有。呢啲就喺英國Scotland 嗰邊嘅 collection。呢個就係希臘啦，保加利亞啦 ，Turkey 啦，匈牙利啦，好多地方喎，歐洲嘅地方。England， 睇下揾到香港先，意大利，New Zealand、Australia，芬蘭、瑞典、德國，呢個 Russian， 咦，有中國啊？哎呀，香港啊，睇下香港啊，鹹蛋超人啊，中國，日本啊，呢個日本嘅，台灣、印度、印尼、韓國、夏威夷、菲律賓、泰國、加拿大，香港應該好多㗎，冇你咁少㗎，你收唔齊嘅啫。香港有啲咩 collection 可以買翻俾佢哋喎？星球大戰嗰隻。
咁啊有啲相啦，咁就係當年做呢啲就喺英國Scotland 嗰邊嘅 collection。呢個就希臘啦，保加利亞啦 ，Turkey 啦，匈牙利啦，好多地方喎，歐洲好多地方啦 ，England， 睇下揾唔揾到香港先，意大利，New Zealand、Australia，芬蘭、瑞典、德國，呢個 Russian， 咦，有中國啊！哎呀，香港啊，睇唔睇香港啊？各個國家的。鹹蛋超人啊！中國。日本啊，呢個日本嘅。台灣、印度、印尼、韓國、夏威夷、菲律賓、泰國、加拿大。香港應該好多㗎，冇你咁少㗎，你收唔齊嘅啫。睇下香港有啲咩 collection 可以賣翻俾佢哋喎。星球大戰嗰陣。咁有啲相啦，咁就係當年做burger 啊嗰啲開始做 burger 嗰陣時相。呢個當年麥當勞嘅制服啦，就係咁嘅。呢個 menu 係1950年嘅 menu。咁麥當勞咧，其實1940年開嘅，咁係啱啱開嗰陣時就唔係賣 burger 喎。你睇呢個 menu 咧，佢初頭開咧就係barbecue 嘅，麥當勞 barbecue。咁你睇個 menu，佢就唔係淨係賣 burger 嘅。呢個又係。咁呢度咧，呢間麥當勞咧，當時開40年開始營業嗰陣時咧，佢就係一間叫做麥當勞 barbecue 嘅餐館嘅。咁佢係咩形式咧？佢呢個形式咧，呢度叫做呢個 menu 係1950年嘅 menu。咁麥當勞咧，其實1940年啦，
開嘅，咁但係啱啱開嗰陣時就唔係賣 burger 嘅喎。你睇呢個 menu 咧，佢初頭開咧就係barbecue 嘅，係麥當勞 barbecue。咁你睇下個 menu，佢就唔係淨係賣 burger 嘅。呢個又係。途中所見到呢間六角形咁嘅建築物咧，就係1940年當年麥當勞嗰個 building 嗰個outlook啦。咁咧就佢當時咧就唔係呢個招牌嘅，呢個係1948年開始嘅。40年嗰陣時咧係做 barbecue， 一個叫做 Car Hope Style 嘅fast food。咁咩叫 Car Hope Style 咧？就係如果你睇過啲美國50年代嗰啲movie 咧，咁你就知道佢哋咧就好中意去到啲嗰啲當時嘅快餐店咧，就係揸到架車去到嗰個 parking lot 度停低，咁跟住咧就有啲侍應嚟同你落 order 收錢，咁跟住咧就攞個餐過嚟，咁你哋喺架車裏邊食嘅。咁餐館咧裏邊就冇位坐嘅，咁你喺架車度食嘅全部都係。咁到1948年咧，咁咧呢個咁嘅 barbecue restaurant 咧就發現到，咦咁多年來咧，其實賣 barbecue 嘅嘢比較少啲，係最多人中意嘅就係 hamburger 漢堡包。咁佢哋喺1940年嘅9月咁嘅時間咧，咁就閂門，咁就裝修過，就之後咧12月咧就再重開，嗰陣時開始咧就淨係賣漢堡包啦。咁當時個 menu 咧只係得漢堡包啦、薯片啦同埋橙汁嘅啫。到1949年。咁第2年啦，咁先至再加埋可口可樂啊，同埋呢個薯條，咁呢幾樣嘢咧，直至到而家個 menu 都有嘅。咁今日條片咧就到呢度，下次咧有機會我帶你哋去而家仲營運緊嘅最早期一間麥當勞。咁呢間除咗呢間之外咧，有第二間啦，第二間咧就已經 close down business， 連嗰個地址嗰個property 咧都已經賣咗，就拆咗，起咗第二樣嘢。咁剩翻嘅咧就係第3間而家仲喺度嘅，咁都係保持以前嘅樣貌。咁我哋可以去下嗰度咁下次見啦，拜。